大家好啊！今日過嚟黃金海灣二期啊，拍案啊 H 單位，咁啊睇一睇，咁咧全新啊，收樓標準，跟住就係門口有雪櫃，係啦，唔係細櫃嚟嘅，係上下格都有嘅，係啦，有冰櫃嘅，係啦，夠晒，真係兩房嘅人用嘅，呢個兩房式嚟嘅。441尺，咁啊業主放賣同埋放租嘅，咁啊租金16,000蚊，咁啊開放式廚房，係啦，咁就洗衣機喺呢一度，咁啊洗衣乾衣，咁啊隔離有個蒸焗爐啦，係啦焗爐嚟嘅，咁啊明火3個爐頭，咁啊抽油煙機，咁側邊呢邊咧就係垃圾桶位嚟嘅 ，OK， 咁上邊咧就好多存放位啦，咁啊電錶啦，係啦，咁有多士爐收漏送嘅，係啦，咁上面亦可以擺啲調味品，有料嘅嘢。咁跟住洗手間就有浴室寶、旗缸，咁佢呢度咧有啲格咧俾你擺嘢，浴室用品可以擺晒嗰度。簡易啊，可以擺嗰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係啦，有個抽可以擺嘢嘅，係啦，廁紙位係啦，咁啊仲有位擺，咁啊有2個插頭添啊，呢邊有 USB 頭添，係啦，好多位擺。廁所嘅收納空間相對唔錯嘅，係啦。咁開門出入呢個位咧都係相當充足嘅，唔會話好逼。你見隔離仲有一幅玻璃咧，就知係夠晒位俾你出入啦。無論 size，咁出到嚟呢度仲有個空間廳啦，3合1嘅露台。咁啊呢度有個隔聲嘅，係啦，因為嗰邊咧就係屯門公路。係啦，開出嚟聽一聽先，唔明顯嘅，係啦，咁啊好通風。咁佢呢個單位咧對落咧就係會所泳池啦。咁兩邊會所都係過嚟呢邊用嘅，1期、2期都係過嚟用呢個泳池嘅。咁前面就已經係見到黃金海岸嘅遊艇會啦。OK， 咁啊見到海嘅，相當唔錯嘅呢個單位。咁就單露台設計，咁就2間房，係啦。咁啊意向咧，業主再重新放翻出去賣咧，大概600萬左右嘅。咁有意想睇租或者睇賣咧，可以聯絡本人啦。咁一陣間轉頭同大家睇埋低2層，另一個就係E 單位，咁就460尺嘅，咁就可以比較一下。咁有興趣可以睇埋另一件，都係同一棟嚟嘅。好，咁啊介紹住咁多先，呢一個。